好凍啊！哇，咁 Q 長嘅喂！哇，我赤腳先慘喎喂！點解今日冇帶拖鞋㗎？哇，點解咁長㗎？邊個話咁短啊？保利，你揾我笨啊！哇，好痛啊啲隻仔！哇，好痛！哇，插到我爆炸！哇，呢度冇咁痛。哇，見到你啦，終於。阿平姐。我咪痛咗你隻馬。唔該晒，幫揸住對鞋。要我揸你全程㗎？行到去嗰度先啦，我而家只拍緊片一路。你拍緊片？係啊。影緊嗰個喺度啊！哇，好痛㗎！長咗好多喎。長咗好多。唔係喎，知唔知點解可能俾人掘斷咗啊？喂，你哋到上岸未啊？哎呀，泥扮啊！咩泥扮啊？成日都係泥扮啊！冇所謂啦，平姐，你係咪赤腳㗎？我唔係，我着隻馬。係咩？好多核突。泥扮啊，好似有。泥扮好嘅平底啲嘅。哇！呢條咁嘅秘道真係。啊！痛啊！一定要着拖鞋啊！哇！你唔係赤開腳，你真係痛死啦！自己尖啊啲石仔。哇！做咩啊？有啲工具喺度嘅。呢個樽水啊，喂！哇！係喎。哇！水鞋啊，睇水鞋。嗰啲古燈嚟喎。喂，呢兩個轉彎嘅喎。係啊，呢度有個轉彎位啊。哎呀，好痛啊！靠個腦記咪得。哇，唔得！哇，爭啲！哇，完咗啦呢度。所以着翻鞋啊，好，我哋做先。你條都係你喂。而家買屋腳。